咁依家我哋再有請黃偉東老師為我哋分享佢參加評審計劃嘅經驗啦。嚟有請黃偉東老師。Hello，各位好啊！我呢個咪 O 唔 OK 啊？請係 問我講嘢有冇聲啊？有 OK，聲係咪啊？係好啊，好啊，好啊！咁我有請阿張恒嘉老師幫我分享。哎呀，唔該晒，唔該晒。係啊，好多謝各位啊！今日之前老師話懷住感恩嘅心過嚟，咁其實我都一樣啦，好開心可以同大家分享。咁我今日分享嘅咧就係希望從一個即係教學現場點樣可以揾到創意嘅脈絡咧咁樣。我自己有個諗法嘅就係我哋係唔係一定要好有創意先至能夠教到創意咧？我哋嘅教案係咪要好精彩先至能夠做到創意教學咧？啊，張老師麻煩你幫我撳下一頁，唔該。即係我自己就希望同大家一齊去探討呢兩個問題啊。什麼是創意教學？即係咪老師用好新穎嘅方法去教，學生用好新穎嘅方法去學，咁就叫做創意教學？即係我自己睇就其實未必一樣，未必係嘅。即係我哋唔一定要用一啲好新嘅方法去學創意嘅，可能好多好甚至傳統嘅方法，又或者我哋一路都用嘅方法咧，都可以達至創意教學嘅目的嘅。咁我本身係喺學校度做呢個價值觀教育嘅，亦都做生命教育嘅。咁所以今日我哋睇到相片咧，好多都係來自價值觀教育嘅一啲學習片段啦，生命教育嘅學習片段啦。咁此外，我都係會做一啲戲劇教學嘅工作。咁所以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一啲內容，睇下可唔可以揾到啲脈絡。唔該，張老師。係啦，咁啊，我哋睇落去咧，我哋就會發覺，咦，未必嘅喎，教案精彩未必係等於學生可以有創意嘅喎，因為我哋可以玩到天花龍鳳，但係學生可以嘻嘻哈哈就完咗咯喎。咁或者倒翻轉，係咪討論下一啲好傳統嘅方法，就叫做唔可以發揮創意咧？咁我哋下一頁咧睇下我哋一啲小分享。咁我自己諗就係有三個原則咧，係我哋做創意教學咧好緊要嘅。第一個就係安全感，跟住就係咧，我哋要容許多元想法。意思即係話咧，我哋唔可以有一個框架框住你一個 model answer，同埋咧，我哋要俾夠足夠時間去醖釀呢個創意。咁有時候咧，個創意咧就係我哋話呢支筆可以做乜？咁啊，可以寫字，可以咧攞嚟撩翻啲嘢出嚟，跌咗落梳化底，可以攞嚟拗痕。咁我講到第三個咧，都仲未創意嘅喎。可能開始講到第四個、第五個、第六個咧，就開始有啲古怪想法啦。咁去到第七個咧，就江郎才盡咯喎。第八個、第九個、第十個咧，就開始係獨特啲嘅咯喎。去到第11、12個咧，嗰啲就叫做創意啦。開始有人講到可能話撩牙、撩鼻啊，乜都講得出啦，係咪？咁嗰啲係創意啦。咁當然啦，我哋可以框翻佢冇咁核突啦咁樣。但係意思即係話咧，創意咧係需要時間嘅。如果我哋好快3分鐘討論，俾個答案嚟，咁嗰啲咧就好難達到創意嘅。又或者你講頭先，你有冇諗嘢？你而家話俾我知創意係乜嘢，或者你嘅答案係乜嘢？咁嗰啲就唔夠安全感。咁好多時呢啲位咧，我做老師我就會提醒自己咧，要小心唔好跌咗落呢啲陷阱度。咁我而家跟住落嚟咧，就請張老師揭你下一頁咧，我哋分享少少一啲嘅實務運作係點樣。唔該晒，唔該晒。今日唔好意思，我啱啱琴日請完病假，咁今日把聲就變得非常核突。咁而家我就講少少。咁心理安全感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佢做啲乜嘢都好啦，佢講啲咩都好啦，佢都覺得安全嘅。咁安全有兩個維度啊。第一個就係佢冇俾老師取笑，第二個維度就係佢冇俾學生取笑。咁點樣能夠做到咧？咁當然我哋做老師嘅。都唔使點樣多講啦，大家都明白，即係我哋點樣對學生就好緊要。但係我哋點樣框翻個框架出嚟，讓學生都覺得自己應該要點樣嘅態度去對翻啲同儕咧？咁呢個就係好考我哋老師自己平時嗰個運作。咁呢個運作可能今日就好難三言兩語去講清楚，但係大致上就係一啲常規啊，一啲我哋平時點樣去帶動一啲嘅鼓勵啊，又或者我哋點樣去喺同學要等候時間嘅時候，我哋個樣啊，好容易個，要我等啦。又或者我哋有時好心急㗎，好驚等咗呢一個咧，咁其他人就會分神啊嘛。咁但係我哋點樣去帶翻轉成個班嘅氣氛啊？
點樣鼓勵啊，點樣讓到同學都有個安全感去表達自己咧？咁有啲表達可能有啲層次上嘅分別嘅，譬如話揸住支咪講啊，即係喺一大班面前講係最高層次啊，因為佢最需要安全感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咁嘅話，可唔可以好似右下角嗰幅圖咁樣咧，俾佢自己同自己講下先咧？咁又或者都唔得喎，可唔可以係淨係舉手咧？邊位認為 A 嘅答案嘅請舉手，咁啊全部一齊舉手。咁呢個會唔會又係安全感咧？即係可能我哋做老師就係要觀察翻個同學嗰個班嘅性質，去再判斷翻我哋用啲咩策略去幫佢哋慢慢去推進嗰個安全感嘅建立咯。咁就唔推得快嘅，一快就冧，一冧咧佢個安全感一少咗咧，就冇人講嘢啦，同埋嗰個創意嗰個建構咧就會少咗。咁呢個可能我哋就自己留意翻，咁就係可能講一個心得啦。咁樣我哋叫你下一頁睇睇。唔該晒，咁容許多元想法啊，即係左上角嗰個巴士咧都可以介紹下。呢個巴士喺我哋學校嘅九巴捐俾我哋，咁上面咪有個廣告嘅。呢個廣告咧啱啱一個禮拜之前先裝上嚟，睇住佢裝嘅。咁啊，每一日我放工去攞車，佢又裝咗少少，每日我係裝咗少少咁樣。咁但係呢個廣告點樣嚟嘅咧？其實如果擺埋啲睇咧，佢其實係一個中華文化元素一啲構圖嚟嘅。咁我哋之前咧就搞咗個全校嘅巴士車身設計比賽，咁佢設計完之後咧，咁我哋就諗住將個作品貼出嚟啦咁樣。咁但係咧，我哋後來發現咧，冇乜邊個作品可以獨當一面。咁於是，我哋視藝科老師就好好啊，將好多唔同嘅作品嘅元素咧，就將佢組合埋一個設計，咁就擺咗佢出嚟啦。咁容許多元想法意思即係話，唔係話咁為之靚，咁為之靚，咁為之啱，咁為之啱。又或者你見到隔離有啲好似食物嗰啲咩嚟嘅咧？嗰幅圖專登揾翻出嚟嘅，就係喺幾年前疫情咧，我自己上堂上3年班英文教緊煮嘢食嘅課題嘅。咁啊，個個同學就我跟堂我哋學英文就係煮嘢食啦。咁啊，大家喺度整啲嘢食，咁啊整啲嘢食，咁佢哋就自己煮咗三文治啊咩都好啦，整啲嘢影啲相咁樣，都幾得意嘅，都係有個創意嘅。但係我哋做老師就好小心啊！我自己提醒自己就係、我哋要容許多元，就唔好話誒咁樣煮就好，咁樣煮就唔好啊。又或者平時我哋做啲戲劇活動啊，一定要咁樣做，一定要點樣做啊？咁呢個小點子就係我提醒自己就多啲要留意多元想法啦，唔好有 model answer。咁呢個就係一個我自己覺得培養創意好緊要嘅元素嚟。咁啊，呢一個就第二個想法。咁我哋睇下第三個想法。係啊，咁呢個咧就係給予足夠時間啦。足夠時間就頭先都講咗啦。有啲嘢咧講係快過做喎。譬如英文科，我同佢講下科學一個課題，咁我5分鐘講完㗎咯喎。佢要理解埋啲生字好簡單咯，但係我同佢講5分鐘就唔夠佢右下嗰個自己做一次個實驗咁得意喎。咁即係話有啲嘢我5分鐘可以搞掂，但係我用1個鐘頭個價值就值翻喺度啦。個創意嘅過程就係嗰個發生啦。又或者我咧教個一年班有個劇本仔，咁我同佢朗讀劇本好簡單啦。咁但係我中意同佢做下道具，整下 headband，同佢設計個舞台景。咁你見到下邊左手邊第二幅嗰幾個妹妹咧？其實佢嗰度咧係第5堂嚟㗎啦。我用咗5個鐘頭同佢教咗嗰個劇本，但係其實嗰個劇本就係我點教都好，我教識佢讀半個鐘頭乜都教得掂。但係我意思即係話嗰個過程就係好緊要啦。我哋要俾時間佢讓嗰個創意發生喺當中。咁左手邊嗰幅圖咧就係有啲老人家嚟我哋學校啊。咁啲老人家咧就要玩攤位遊戲活動。咁我哋好簡單啦，淘寶淘翻嚟咁啊最簡單啦。咁但係如果我哋俾時間佢去創作佢嘅活動嘅話，亦都係要時間咯。咁所以去到最尾啦，講到最尾，我自己睇就係要一個創意嘅教學活動咧，唔係要個老師好創新，亦都唔係要個活動好好玩，唔係要啲學生嘻嘻哈哈咁啊叫做好有創意，而創意嘅精髓咧係來自喺個過程當中。唔該，張老師幫我記到最後一頁啊，唔該。
唔該晒。咁就係喺個作過程當中，個創意係發生於學習過程嘅。只要我哋俾安全感佢，我哋俾個時間佢醖釀，我哋俾翻個空間佢發揮佢認為啱嘅答案。咁任何嘅教案咧，其實都可以係一個創意教學嘅過程嚟嘅。係啊，多謝各位忍受用我呢把爛聲。咁多謝各位嘅機會俾我分享。咁我將時間交翻俾大會，唔該晒。